呢個湯健脾胃，個十分清甜有益嘅湯，佢咧消炎解毒、潤肺化痰、止咳，尤其是對乾咳同埋濃痰嘅咳嗽咧就十分有效㗎，亦都利水祛濕。預備好一煲滾水，加入咧20g 嘅薑片啦，60ml 米酒，550g 嘅新鮮豬展就擺落去，大火煮佢5分鐘，將佢沖洗乾淨。我會用一個金羅漢果將佢敲開啦，搣咗個殼出嚟，個殼咧就擺落一個煲湯袋度。果肉擺喺一煲2500cc 嘅水度，呢度5g 陳皮洗乾淨啦，就擺埋落去。20g 嘅南杏仁又係洗乾淨，擺咗落去。2粒蜜棗，同埋咧25g 嘅乾淮山。跟住咧，我有一條400g 嘅粟米，將嗰個衣酥啦同嗰個粟米分開。跟住咧就拎去洗乾淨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將個衣同埋酥都擺埋去，裝咗羅漢果殼嗰個煲湯袋，成個可以綁好啦。擺埋落煲水度啦。至於個粟米咧，就將佢切塊。切好嘅粟米又擺落煲水度啦。450g 嘅紅蘿蔔推皮，跟住去頭尾，就切滾刀塊，跟住又擺晒落個煲度。呢度係15g 嘅時實，又係洗乾淨。將個豬展擺埋落去，跟住我哋冚好佢，大火將佢煮滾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埋啲西洋菜，就係200g 嘅西洋菜。咁我哋喺呢度買翻嚟咧，就剪晒根噶啦，已經洗乾淨。佢咧將佢搣開啦，細條啲啦，搣半到啦，每一條滾起啦，我哋移一移啲食材啦。然後咧就轉細火煮40分鐘。跟住咧將啲西洋菜加落去。蓋好煮15分鐘。跟住我哋要夾出嗰個煲湯袋啦，個豬展咧又夾出嚟，一陣間咧就切片，然後可以上桌。跟住加入2茶匙嘅鹽，攪勻。咁就做好一個十分清甜有益嘅湯。